上集就同大家分享咗富國島中部嘅美食，仲建議大家嚟到富國島一定要帶嘅嘢，希望個旅心冇嚇親大家啦。咁今集呢，就會開始我 Day 2嘅行程，就會去南部嘅日落小鎮，帶大家去到富國島每晚都會放煙花嘅地方，仲會分享買飛同埋遊覽小鎮嘅 tips。如果好似我咁唔玩水，行程又可以點樣安排呢？想知嘅話就記得睇埋落去啦。喺出發之前，梗係要嘆翻杯越南咖啡先啦。咁我而家就去緊一間 High Coffee 嘅 coffee shop， 就喺呢度啦。呢間 coffee shop 喺 Google 有成4.8分，究竟係咪真係咁好飲呢？咁嚟到越南咧，一定要飲呢個 egg coffee 啦。咁其實喺以前法國殖民時期咧，法國人佢哋將啲咖啡引入嚟到越南嘅時候，因為佢好難去攞到牛奶，咁但係佢哋又想做到嗰個泡沫嘅效果，咁佢哋咧就用咗蛋黃嚟到做替代品啦。咁所以就形成咗越南呢一種咁特別嘅 egg coffee。咁我覺得嚟到咧係一定要試下嘅。哇，真係好好飲！咁喺飲完咖啡之後呢，我就 call 咗 Grab 啦。咁由中部搭到日落小鎮大概30分鐘。咁可能好多人都問，究竟搭 Grab 安唔安全呢？大家嚟到旅行嘅時候呢，都想保障翻自己嘅安全呢，你都可以一路喺電話度睇緊究竟嗰個司機去緊嘅方向係咪你想去目的地嘅方向，咁樣就會穩陣好多咯。富國島而家接近雨季嘅天氣呢，就真係好變幻莫測，因為頭先上一秒呢仲係有太陽啦，咁一下一秒就已經落雨啊！咁呢，我啱啱就已經落咗車啦，咁就嚟到咗呢個 Sunset Town， 哇！真係好似嚟咗歐洲咁，超級靚。咁日落小鎮主要分為上層、中層、下層。上層會有羅馬競技場，咁離遠見到呢個 Sunset Town 嘅牌呢，記得即刻衝過去啊！因為呢度有個隱蔽嘅超靚打卡位，係可以清晰咁樣影到跨海纜車㗎。咁而家接近1點半呢，我就嚟排隊搭纜車啦。Thank you。佢仲送咗一張 free beer 嘅飛俾我。咁呢架纜車呢係直接去太陽世界自然公園，咁佢經過啲石柱呢都有些少離心力。咁佢係全世界最長嘅跨海纜車，咁佢全長呢有8公里。咁雖然呢佢就冇冷氣，咁不過呢都好涼爽㗎。坐咗大概20分鐘之後呢，就到咗太陽世界自然公園。嚟到呢度主要係玩水上樂園同埋過山車。我今次嚟呢一個樂園呢，我就唔諗住玩水，因為我唔識游水呢，我驚自己一個人嚟玩有危險。可能你會問，唔玩水咁有咩做啊？答案就係食嘢。沿路呢都會有啲咖啡啊、酒吧啊，行過呢就俾呢間 Beer and BBQ 嘅串燒香味呢吸引咗過去。咁呢間餐廳呢主要係食麵同埋燒烤。喺呢個咁熱嘅天氣，梗係要飲翻杯啤酒先啦。哇，爽！我諗今日出邊咧應該有成31度嘅。呢碗牛肉嘅粉差唔多13萬越南盾，港紙大概係40蚊左右啦。咁其實因為喺呢啲主題樂園附近咧，咁相對個價錢會比較貴少少。佢個湯底個味幾好，不過啲牛肉就好鞋身。我另外就嗌咗燒八爪魚啦，同埋燒粟米。咁但係佢粟米啲顏色咧好搞笑，佢唔似我哋香港嗰啲粟米係黃色、白色好鮮色。我想講咧，佢呢一間嘅燒八爪魚咧係非常之出色啦。咁其實我覺得去呢一間餐廳咧，應該食啲串燒類嘅嘢會比較出名。因為我如果就咁食佢嘅粉咧，我覺得佢嘅牛肉就一般般。咁但係反而呢一度嘅串燒係有令我覺得有啲驚喜嘅。食飽之後，你可以選擇周圍行下，或者按個摩都仲得啊。咁我而家就會搭翻個纜車落去呢個Sunset Town啦。咁好多人都問，如果唔玩水上樂園嘅話，可唔可以就咁買纜車飛呢？咁其實 Klook 嘅纜車飛呢已經包咗太陽世界自然公園嘅入場，咁所以呢，你玩唔玩水呢都會係同一個票價。你睇下出邊個景色靚到咁樣，哇，超靚啊！咁翻到落去日落小鎮呢，就會係大概晏晝4點鐘。咁陣間呢，就會同大家從日落小鎮嘅上層開始行。既然
俾我啱啱好喺4點鐘呢度咧遇到佢呢個酒店嘅鐘響，成個小鎮應該都聽到晒。大家成日都喺 IG 見到嘅呢條打卡樓梯究竟喺邊？咁見到羅馬風噴水池，另佢右邊就見到㗎啦。咁我見到好多人咧都已經係着住超靚嘅裙嚟到影相啦。咁不過如果我自己嚟咧，冇人幫我影，我就放棄啦。行到日落小鎮嘅中層咧，人流係明顯少咗好多。你可以見到咧，佢呢度四周圍咧都係啲好法式嘅建築啦。我覺得我自己好似嚟咗法國咁。咁你呢度可以見到咧，全部都係啲 spa 啦、hotel 啦，同埋啲餐廳啦。咁不過咧，而家呢度有好多都仲係空置緊嘅。咁雖然街上面人唔多啦，但反而咧我幾享受呢一種寧靜同埋休閒。咁唔知觀眾你哋又中唔中意呢一種感覺呢？留言話俾我知啊！而家就同大家去親吻橋睇最靚嘅日落。我而家咧就嚟咗呢個 Kingsbridge 嘅門口啦。我去到 last minute 咧，我先記得我要買今晚9點嗰個 Kiss of the Sea 嘅門票。咁大家記得咧要喺啲第三方平台度買啦，因為咧佢嚟到呢一度先買，或者佢喺官網度買咧，差唔多一個人要成300幾蚊啦。咁如果你喺 Klook 嗰啲度訂咧，或者喺 Trip.com 啊、Agoda 嗰啲度訂咧，其實都只係140幾蚊。咁仲要有埋Kingsbridge 嘅門票，再加埋你 Kiss of the Sea 嘅門票，咁其實係抵超多超多。Remember 9 PM and so get up. OK。通常大家都會喺日落時分先嚟，咁先至有嗰種浪漫嘅感覺啊嘛。哇！超靚呢度真係。嚟到晏晝嘅5點3呢，仲有 Awaken Sea Show 睇㗎。哇！好犀利啊佢哋。咁嚟到呢一個 Kingsbridge 咧，你可以見到呢個超靚嘅日落啦。咁原來呢一條橋咧，佢背後有一個好凄美嘅愛情故事啊！佢係講緊一個富國島嘅男仔咧，中意咗一個銀河系嘅女仔。咁佢哋咧就好似牛郎織女咁樣啦，好耐先至可以相見一次。咁所以咧嚟到呢個 Kingsbridge 咧，你都可以感受下呢一個愛情嘅威力。唔知我喺度可唔可以揾到我嘅 Mr. Right 咧？喺橋上面仲可以睇到陣間壓軸表演嘅場地，不過睇 show 之前梗係食咗嘢先啦。沿路行呢都會見到好多好靚嘅餐廳。咁頭先呢就有架車嘅司機咁截停我，問我去邊啦。咁我就話我想揾dinner食啊，有冇咩好推薦啊？跟住呢，佢就用咗個翻譯器同我講話，如果你想食一啲好食同地道嘅越南嘢食呢，要去第二個區先可以食到。佢話因為呢一度呢嘅餐廳全部都只針對遊客嘅啫，咁所以佢都叫我唔好抱太大期望會有好好食嘅嘢。建議大家入餐廳之前問清楚有冇附加費，等我坐低之後同你哋慢慢講。值得注意嘅地方呢，係佢呢度好多嘅餐廳都會喺特定嘅時段，可能6點至9點呢啲位，因為係鄰近嗰個 show 呢，佢就會有 extra charge 嘅，即係可能你一個人入到去，不論你嗌咩食，佢額外都要加一個價錢。咁佢額外加嘅差唔多港紙70幾蚊一個人。所以我就行多幾間餐廳，咁最後我就揾咗一間西餐廳坐低啦。咁我呢，就喺度嗌咗佢一個海鮮嘅意粉啦。咁佢嘅海鮮數量咧都幾多，我嗌咗係番茄嘅意粉啦，有少少鹹鹹地，但係又未去到好甜嗰隻番茄味。咁但係so far我而家覺得個味道都係 OK 嘅。真我以為佢係只係一個普通嘅麵包啦，但係點知咬落去咧，佢係有淡淡嘅椰子香味。咁嚟到今日全日嘅精髓咧，就係 Kiss of the Sea 嘅 show 啊！咁佢咧會係夜晚9點至9點半啦。咁大家咧都會提早半個鐘左右就過嚟呢邊排隊啦。咁因為佢入邊嗰啲座位咧，全部都係自己坐。咁如果你想坐中間啲嘅話咧，記得提早嚟啦。咁啱咧，我入到嚟嘅時候咧，喺中間真係正中間咧就有一個單丁嘅位啦。咁呢啲就係一個人嚟去旅行嘅好處，俾大家睇下我個 view。
煙花，完全係瘋狂咁放啊，好癲啊！哇！呢個 show 真係一定要嚟睇。佢啲煙花咧，全部都係喺你頭頂度爆，跟住勁大粒咯，全部嗌晒啲人，超好睇。我 Grab 嗰個司機晏晝嘅時候就話叫我完 show 之後咧就 contact 佢，咁佢就再嚟接我咯。咁同埋咧，佢 offer 俾我嘅價錢咧係比 Grab 本身個平台咧係平少少。咁所以如果大家咧有 call 開 Grab 嘅話咧，都可以問下個司機會唔會可以喺完 show 嘅時間嚟到接你啦。笑死！我上到嚟之後咧，因為要揾翻我嗰個 Grab 嗰個司機啦，咁但係咧呢度嘅越南人咧，全部個個都好似樣，唔知邊個先係佢。A few moments later， 我揾到佢啦！Hi， thank you。 So it was Yeah, I love the fireworks. today. Are you tired? Yeah, a bit. 咁其實每一次自己一個人嚟旅行呢，我都好感激路上遇到嘅人。咁因為佢哋每個人呢都好熱情啦，同埋呢佢哋都好有一種陪我行過咗一段路嘅感覺。咁唔知觀眾你哋去旅行嘅時候又有冇遇過啲咩好人好事呢？留言話俾我知啊！下集就會同大家去野生動物園，超近距離餵長頸鹿，仲會坐 Safari 車進入重重鐵閘去揾兇惡嘅猛獸，仲會去人稱迷你版威尼斯嘅富國大世界。唔想錯過嘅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